究竟邊個係有大餐先？我自己都唔敢食嘅。咩？你大聲啲講先。而家想試一個硬發機。潮流嘅女人係嘛？你所以都要搞咩？Hello，Hello，喂，哇，Hello，哇，喂，我問你件事好嘛？咩啊？呢個電話煲做咩唔喐嘅？你插咗掣未啊？今日點開嘅咪啲？唔係個電飯煲唔喐，唔係好正常嘅。你第一次煮飯係嘛？我新㗎，呢啲架餐全部外賣叫㗎。外賣啊！哇！謝文聲呢煲咩嚟㗎？呢煲咩嚟㗎？我食嘅。拜神雞浸飯。好㗎嘛！拜神雞湯。我俾你睇一個嘢，正嘢。呢包咩嚟啊？係啊，呢個蟹啊。哦，哇！嘔白泡喎。唔係啊，冰嚟㗎吧？呢度，其實聽唔到。我哋都係出去咧。係同蝦。哇！又蝦又蟹喎。哇！呢個咩辣啊？又係蟹。蝦辣。哦，哇！呢個正，呢個正。有鮑魚啊，鮑魚啊。哇！喂，金姨，咩啊？鮑魚啊，佢話拆鮑魚。佢主人家自己搞啦，我哋去玩下狗啊。呢個苦瓜攞住咩㗎？哇，焗咗咯。苦瓜炒牛肉係嘛？係啊我聽落食得㗎喎。好多嘢食啊冇。哇！你白菜啊。哇！我見到佢揸到好驚啊喂！白菜。幫拖佢咪？你哋有冇嘢啊？嗱，字典啊嗱，打開。有咩飲啊？你有啊？哇！喂，有公仔麵㗎喎，哇！今晚食呢個穩陣啲喎，呢個正啊呢個。呢個好哇！哇，兒時的味道咯呢個。咁啊，走啦，好嘛？喂。整件啲咩？唔得啊！啊！有個人過嚟啊，幫下手啊。咁今晚其實係幾個菜，幾個菜啊。 8個菜啊！菜湯啊。哇！我見你呢度咧仲好多一袋一袋咁喎，係咪有淮山啊？係啊，唔少放落去煲。你唔好咁啦！不如搞個咩部隊鍋咪算咯。打邊爐啦，懟就落去炆下咪算咯。啊，呢啲嘢。誒牛肉，牛肉睇上去幾靚嘅。呢件事我就派元仔幫我啦。做咩？幫我撈啊！你唔使攞啊，我幫你我撈咩啫？撈到我嘅話。咁大隻碗點樣去撈？你教點樣撈？一碗牛肉點樣撈嚟？你教？查實咧，你今晚話8餸咧，可唔可以介紹下分別邊8個先咧？白餸嘅話係苦瓜炒牛肉，一熟啦係咪啊？係第二餸咧就係鮑魚。鮑魚點食咧？反正就煮熟佢先咯。反正就煮熟佢先咯，係嘛？啲頭水嘅。跟住第3個咧？ 3個咧就係蝦，大頭蝦。大頭蝦啊，點整咧？攰埋咯。咯，整熟佢咯。又係就咁整熟佢係嘛？係啊。啊，第4個咧？呢個應該要爆炒蝦啦，啊，仲有爆炒蟹。哦，第5個哦， 5個啦，5個啦，啊， 5個啦。第6個咧？好，算咗未啊？算咗㗎啦。第6個係咪？呢個第6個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哦，荔枝係嘛？你即係一道菜嚟嘅。荔枝一道菜嚟嘅。 6個，7個，嗱7個啊。啊，7個咯。仲有一個極品嘅嘢，啊，做咩話？極品。你唔想食個先喎？呢個咩啊？呢個？試晒啲菜先，再食佢咯。誒，攞個碟嘅，倒俾你聽。換菜。今晚你食唔晒，唔可以走。同你講咁易，食唔晒唔准走喎。我哋換菜，食唔晒唔准走。係哦，得冇問題，應承你啊，今上。好啊，上菜啦！啊，上菜，第一道菜完成。熟晒啦啲蝦，捲晒啦。我3、2、1先熟啊嘛，我知啦。哦， 3、2、1先熟㗎，呢條片咧。嚟講3、2、1。誒，講啦，3、2、1，收。係，好走。好啦，白灼螺絲蝦完成，而家第3道餸啦，係嘛？啲飯嗰啲殼咧要煮下菜。不如我哋剝住荔枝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唔係咁食㗎，我一陣預備食皮下我煮先。煮嚟食啊！剝兩粒得唔得啊？2粒俾得係，俾粒佢啦，咁可憐。俾2粒啦，唔好咁慘。當場流晒口水。真係好多謝你，真係咁大粒添，仲要。咪咯，有出去坐下，乖乖地啦，快高長大。發現咗攞粒走啦，3粒。呢啲咩？誒，哇，洗衣凝珠喎，唔通係煲湯啊？呢啲係咪？係啊。哦。記得放落去俾你試下喎。好。洗衣凝珠同龍多寶都係。
講椒鹽嘅。原來佢冇開過喎。好嘢，好嘢，好嘢。話時話啦，今日一定要留一個清醒嘅人開車啊嘛，係嘛？你負責食，我負責撳人鐘。嗰啲全部開晒佢一方，做嘢。做嘢開晒佢，荔枝嚟嘅喎，搣晒佢。唔係，呢袋全部調味料幫開晒佢。全部開晒佢，你用到咁多調味料嘅咩？哇！我走先㗎啦。新鮮嘅蝦辣。啊！依家係你要點樣炒？有，係倒啲落去，你話夠啦嘛？係啊。先放啲蒜蓉、紫蘇爆一爆佢係嘛？係爆佢，等個香下先。你話啲用字硬係怪怪地嘅。你使唔使放啲酒落去爆一爆佢咧？有冇酒啊？有啊，你旁邊嗰啲咩嚟㗎？有。咪先，你睇下咩嚟啊？哦，酒嚟嘅冇錯啦，係關火啦，關火啦！關到啊！你咪指手畫腳啦，真係。係啊，你人罵你，倒啲水。哦，倒啲水。係。哇，都啱啱好嘅啫喎，真係樣樣都吸到鹹嘅喎。咩加油啊？唔夠爆。唔夠爆？唔使嘅咩？咩2次加油嘅有？加油好正常咧。喂！嚇死真！你都係加油啊！你加，嗱油飲你加，其他嘢就唔好啦嚇。哇！呢個醬料呢個汁真係好正㗎，係好正。你見過未啊？第一次見。哇！唔知點整啊！油浸鮑魚係嘛？呢個叫做。我哋攞兩隻唔使嘅。誒，我哋唔使，玩！咁樣炒下佢。睇先啊，搞下先。好㗎，喺呢邊炒啦。好啊。哇！嗱，你負責失寵，你扮下嘢先啦。好，第4道餸呢個爆炒蝦辣完成。做咗咁多菜嘅。射水㗎嘛，苦瓜。苦瓜炆牛肉之水流流版本，有咪咁熱？忍唔住啦嘛？唔好提。係，接住落嚟由今次表演炒花蟹。我炒緊嘅。即係你係咁依行咪熬兩嘢就話你自己炒啦嘛？親又炒得有啲香味。當然啦。阿春春咧就係新一代嘅果然中。哇！紫蘇炒花蟹喎。啱先我隻蟹你講下，唔玩下。哇！一下夠唔夠？唔夠俾多下你。哇！紫蘇炒花蟹。啊！第6道餸完成。我乜使荔枝咁多？搣晒啲荔枝放落去。多啲下。呢個整一個汁係嘛又？個汁係攞嚟做咩咧？浸荔枝。浸荔枝。好食㗎，你冇見過網上啲人都咁食嘅咩？哇！我唔上網嘅平時。今日究竟邊個為咗大餐食？我自己都唔敢食嘅。咩啊？你大聲得講錢。哇！呢杯 cocktail 嚟㗎係嘛？拍晒嗰啲。嗱，依家係8餸一湯。係8餸一湯。有個飯就9。啊就9。10啊，係咪啊？飯加2，10啊，10全10米。哦，啊臘腸係一個餸嚟嘅。係，今日係春春廚房，好正。啊，春廚房啊，春廚房啊，唉，開波！想試下啲同款都嚟。買啲麻醬實係好嘅。係，我試你鮑魚先。哇，對我真係好啊！哦，我記得呢個油浸鮑魚係嘛？係啊，搞啲靚嘅料理啊嘛。啊，呢個青菜一睇就知好食嘅，係因為原漿炒嘅。啊，唔話啲啊。試下啲鹹湯蟹嘅牛先。呢個牛肉應該係口感好正㗎啦。牛肉味好香啊！係真係㗎。係啊，好味㗎嘛。係沙雞嗰啲牛真係好味。哦。不過呢隻牛肉下次我哋再過嚟咧就去買嗰啲咩凌晨3、4點啱收出嚟嘅。之後咧就去粥底啊。或者係嚇。你下次仲打算過嚟嘅？
喺河邊，去河邊。哇，春春唔好過嚟夾下，試下你個荔枝啊嘛。嗱，我教你點食啊？你試咁樣下，先。試下金呢粒荔枝，吉佢荔枝。哇！一個就唔得你講。你睇佢幾好？你睇佢幾好啊？搞過啦！唔得俾哇！呢隻係咩啊？白蠟定係貴咩啊？本地辣，本地蠟。本地你知。呢啲係本地蝦啦，本地蟹啊，本地涼拌啊，本地牛啊，本地菜啊，係嘛？係本地湯啦。本地人啦。喂，你唔好走啦喂，唔好激動啊你，死我！邊人食飯會咬嘅啫？你本地荔枝幾犀利喎，食一粒係面色紅潤喎。試下呢啲蝦或者係試下啲蝦嚟，而家當造喎。快得喎。哦，有高喎，有高喎呢個。呢個蟹邊個搞㗎啦？金衣啊嘛，有條嘢點解有魚絲線嘅？哇！佢新鮮釣上嚟啊嘛啲蟹。新鮮啊！今日去咗釣蟹。咁呢個鈎係咪路㗎？今日咧係直鈎釣蟹有啫，係啊，我試下有高嘅冇。有，佢係咩啊？有啲人有膠，有啲人冇膠。誒，你碗飯食完啦，飲啖湯啦，正喎。好咧，我公飯。你問湯啊？問你啊，飲唔飲湯啊？哇！咁不湯嘅咩？哇！你確定呢碗係湯嚟嘅？嚇！你叫我飲又嚟飲湯啊，大佬！我點睇一次係汁唔係湯。咁就咁意思啦。哇！真係。哇！媽，做咩啊？好香油味，攞嚟撈飯都可以嘅。哇！勇士喎，一陣。唉，人哋過嚟人哋屋企食飯冇啲禮貌啫嘛。聽到未啊？拍門啦！我情願冇禮貌。嗱，咁啊，你哋應該試得差唔多啦。循例揀翻一個你認為最好食嘅就算啦，好嘛？清楚。青菜啊！我梗係揀呢個本地嘅涼拌啦，哦，本地涼拌，呢個二仔菜嚟喎。應該係本地嘅，因為好味。佢喺入邊雖然係過程係坎坷少少，咁整體嘅結果都幾好嘅，其實都好好食㗎啦。除咗個荔枝之外，我都覺得好中意。啊！因為你會揀個荔枝。我覺得最好食就係呢個本地臘腸啊！大家需要咧就係喺我哋呢度春嗰個春個號咧嗰度有個連接嘅，就係呢個臘腸。哦，打廣告係咪依家係嘛？有冇收到？即係買到啲分下。俾啲你啊！唔係下次咧，即係你賺到多少咧，咁嘅錢我哋出去食餐咯，係咪先？係咪啊？唔使咁辛苦煮，到時人知冇噶啦，嗱，將錢你煮。你今晚你有冇咩感言啊？或者係有咩想發表啊嘛？我冇諗到自己嘢食越好食，而家你啱先問佢有咩感言啊？我哋就敢怒你不敢言。有佢，唉，真係講完係嘛？講完收線㗎啦喎。拜拜。拜拜，走啦。